你想點啊？德榮，你想點？你想點啊？林德榮，你個死人豬頭炳啊！你想點啊？你係見唔到啊？定係扮見唔到啊？係咁閃，邊度有人好似你咁賤？林德榮啊，你想點啊？你想點啊？林德榮，我哋一直係咁留言，你就一直閃。林德榮啊，林德榮，你想點啊？死肥仔，鬍鬚多到啊，真係可以焗死你自己個仔啊！林德榮啊，你想點啊？你想點啊？林德榮，一朝早就聽到你把死人聲啊，扮晒阿炳。林德榮啊，林德榮，你想點啊？你想點啊？你真係啊，教壞細路仔啊！林德榮，林德榮，你知唔知你自己做錯事啊？你知唔知啊？你真係好鬼死賤，笑口噬噬喺度做乜扮晒死狗喎？又唔肯出聲出嚟道歉啊！同我哋 say sorry，林德榮啊，你想點？你想點啊？林德榮，人哋攞個 standing lock 嚟敲阿伯個頭啊！唔好意思啊，我講錯，唔係敲頭係敲車頭啊！咁我使唔使向埋 FM 度道歉啊？使唔使啊？林德榮啊，你想點？林德榮，你想點啊？你想點？哎呀，